啊，講啊。操完緊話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港島區之節目正式開幕，喺母親節開幕。點樣帶個老母？帶個老母一齊投票。尊敬人哋係尊敬人嘅老母。啊，唔使問候人老母。嗱，我哋咧就即係決定會參加呢個鵝頸橋嗰個補選㗎啦。咁個候選人喺呢度啦，貴，你真係貴。阿貴，阿貴，考你個特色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喂，阿貴，阿貴，問你一個問題。阿威，錄住佢。喺鵝頸橋有乜特色？鵝頸橋打小人啦。係啦，就係我嚟打曾蔭權嘅。唔止啊，仲有啲保皇要打埋㗎。好，一齊打。阿古係最叻㗎啦，有乜依喐揸住香燭嘅？揸住香燭。喂，有冇把握先，兄弟嗱？我哋社民連即係殺到嚟呢個鵝頸橋啊，就唔衰得喎呢個。同呢個民建聯隻抽隻，你有冇把握先，兄弟？殺得落嚟要贏啦！嗱，我哋其實即係喺灣仔已經有個區議員㗎啦，有麥國鋒。係。咁而家灣仔區議會咧，區議會主席咧就係呢個民建聯嘅孫啟昌。咁佢以前就呢個選區嘅區議員。係。咁佢就輸咗03年就輸咗俾李繼雄。係。咁啊07年咧就揾佢條僆妹去選，係嘛？叫鍾嘉敏，又輸俾呢個李繼雄，係嘛？咁李繼雄咧就應該係屬於即係獨立嘅，即係唔係呢個建制派嗰邊㗎啦，唔係就點會咁樣隻抽隻啫係嘛？咁但係李繼雄咧就因為即係犯咗事咧，咁啊即係判咗5個月監，咁啊突咗個位出嚟咧，就我哋就決定去參選啦。民主派咧，即係我哋都上次阿土去協調啦，咁佢哋有冇人參選？冇，即係佢認為呢個係豬頭骨。咁你民主派出咗事啊嘛，咪冇人咁選㗎大佬。我哋都怕咩㗎大佬？喂，驚咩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社民連咧有記錄㗎。社民連咧喺補選係未輸過嘅。哦，係阿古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睇緊大阿古嚟。社民連補選未輸過嘅。坐喺你隔離啦。嗱，阿古上次咧就喺翠灣村贏幾廿票嘅啫，補選嗰次。39啊，39票。險勝啊！險勝嗰個又叫做阿敏，叫做姜淑敏，又係阿敏啊！又係阿敏。即係社民連專就阿敏嘅。係考啊！我知就阿敏。咁咧就嗱，阿古咧就跟住再07年再選個對手就係呢個阿敏，結果有嘅200幾票。哇，仲有啊，社民連同你嗰個選區最大聯繫嘅。專門逢7一都企喺嗰個街口。我呢個堅拿道西加呢個軒尼詩道路口。晒嘅，我哋地頭呢度。係地頭嚟㗎。我哋每年咧就喺嗰個鵝頸橋底嗰度咧，打住嗰啲箱咧就10幾皮㗎啦。係啦，係嘛？我哋今年好啦，今年我哋辦事處喺度近咧，啲物資值喺呢度方便咯，方便啊！唔使好似以前咁煩啦，係嘛？咁你有啲咩諗法先？講嚟俾啲兄弟聽下先。好啊，社民不嬲出嚟就我哋講咩話？輸人都唔輸陣啊嘛。兄弟姊妹就冇乜特別要求啦，就係嚟撐多啲就得。一定啊！喂，阿貴，喺呢區選舉，你有乜嘢想幫呢區改善？好啊，我都話啦，呢區我自己住嘅區，第一份政務官嘅位又係呢一個區，我知道佢有好多 X 花就冇人鬥過嘅。我希望如果我入到局之後，我就將佢所有呢啲花抄晒出嚟，搞到第一頭煙要你做先得，唔可以擺埋一邊啊嘛。呢樣嘢就佢着數啲，因為佢近時咧都即係知道有好多即係冚埋嗰啲密封嗰啲塵封嘅歪佬，即係同呢個區嗰啲，即係嗰啲老實講，鐵的衙門流水的官，個個都諗住做幾年就走，梗係唔鬥啦。我哋就冇咩咁輸。大佬鬥10皮嘢一個月咩地區小特首，你真係信佢講，所以要抄出嚟俾佢做。做個民政專員幾錢？民政專員12萬幾啦 ，D2 啊！真係發達喎，真係係嘛？你人做官，你做議員，得個5萬幾咯，6皮幾，6皮幾，加咗少少。嗱，仲間唔中要俾你撩啲。喂，呢一個國家機密唔可以講嘅，撩係撩呢個做幫主最大鑊就係咁啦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我哋無論點都好啦，嗱，好多兄弟手足都撐你嘅，你明啦，係咪？嗱，即係我哋輸人不輸陣，即係對手就一定係好強㗎啦，因為佢有鐵票，係嘛？最少佢都有。係啊，今朝我哋落去街市派花，同人哋狹路相平，人哋都協啊。哦，咁見到我都唔淆底就好奇怪。見到我殺落嚟唔淆底就好奇㗎喎，即係呢個好正常嘅情況，係嘛？咁但係其實我哋都要勤力啦，我覺得，即係冇得即係搏命嘅，係嘛？呢
呢啲選區議會選舉咗咁耐，即係都請教下呢啲阿哥啊，真係即係一票一票啊，即係得來不易，啱唔啱啊？請教啦，要落去炒埋。梗係啦，嗱，好似阿古咧，阿古係好犀利嘅，你有冇睇佢？佢喺嗰條村，你冇睇佢？乜佢點樣先？佢點樣咁嘅樣，間個樣，佢日日就企喺度風雨不改。嗰陣時我哋選舉嘅時候，佢真係好勤力嘅，由朝到晚企正喺個路口度。咩？你啲街坊見到佢都感動啦，所以嗱，貴即係講下講，而家即係雖然對住個鏡頭，我都希望你得閒日日就企喺個鵝頸橋度，同人揸下手。唔係啊！一報名之後又同朝早翻工時間㗎啦。啊，企喺度咧，我係鬼思傑，咁就得㗎啦，就係要咁樣㗎。呢招好簡單啫嘛，即係啊，逢兩老，係啊，逢兩老咁風雨不改嘅。我係鬼思傑，我係社民連鬼思傑。其實我舒服過個問啊，佢空降㗎嘛，我住呢區，我落嚟係快過佢嘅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人哋有個龐大嘅即係政治力量喺度，係咪？人哋又有錢係嘛？我哋家呢啲唔算。因為唔怕，佢又有曾成照，我又有曾健成照，一樣嘅，一樣有。驚我入嚟。